粒鈴。冇落雨喎，今日晴天，我哋係彩雲地神作快啲。佢早產嗰時候係24+6，去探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好努力，生命力好頑強咯。早上咧，就係我哋嚟夜晚嚟睇溫先。因為我同先生結婚12年先有佢嘅，咁到咗一段時間嘅時候咧，檢查個醫生就話，就可能會有啲狀況去早產，咁醫生就話你要做好個準備，一就係佢會腦癱、弱智，即係好多併發症；第二就係會成日會出入醫院，咁非常非常之辛苦。你哋要考慮清楚，要唔要呢個 BB？ 咁如果唔要嘅，一支針打落去好快。我話醫生，你可唔可以盡力啦？我唔管點樣，我都要保住佢，只要保到佢出院就得啦。呢個係佢100日嘅時候咧，姑娘同我哋影嘅時候，你睇下爸爸個眼啦，笑得好開心啊，因為好似腰果眼嗰笑啦。因為呢個係我哋嘅第一張全家福啦。嗰時候坐產房嗰時候，我真係想放棄佢嘅。因為我都生咗成30幾個鐘頭先生到佢，身就要打好多唔同嘅針啦，我一生都感覺到好攰好辛苦，唔緊要啦，辛苦我都抱住佢。既然佢嚟到做我個仔咧，我會接受佢，我會支持佢，我會做到好好啊！就算我辛苦啲冇所謂，我都要嘗試下救佢。生出嚟嗰時候，我係冇見到佢嘅，我係第3日先見到佢嘅。爸爸去睇嗰時候係隔住個玻璃，好遠先睇到佢。佢影咗張相俾我睇嘅時候，全身都係插住個管㗎。原來真係咁細個、咁瘦，好似我手指公咁大。我見到佢就哇，點解我 BB 係咁早產咧？仲係咁細個。又肥咗喎，係啊，你上堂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好啊，我哋兩個體溫先嚇。哇！全溫我過嚟先，係啦，過嚟過嚟。當其時就懷孕26週嘅，之後突然間就穿咗羊水嘅。咁去到醫院咧，嗰啲醫生都話BB 即將出世啦，都好擔心佢咁嘅週數咧，始終比較細。醫生都有講出世之後有好多後遺症啊，同埋照顧一個早產 BB 歷程都好唔容易嘅。嗰陣時去到醫院26週嘅時候，個 BB 先650克，喺醫生嘅努力下啦，保胎保咗成到29週+2先出世嘅。到 BB 出世就1090克，相差個過程係差唔多一半咁樣㗎。29週對於我哋嚟講已經係好好啊。我個女因為肺部發育得唔好，咁佢食奶嗰方面咧，即係吞嗰個過程都比較辛苦嘅，即係要好小心，因為佢食得快就會啃親嘅，係或者你多得滯佢都會啃親嘅，要帶住氧氣出院嘅。因為對於我哋呢啲冇接觸過氧氣呢樣嘢嘅，其實我唔知點樣去處理嘅。我哋一出院可能有咁大沓嘅文件、覆診紙啊、注意嘅嘢啊、氧氣出街要點樣處理啊，好多好多啊！所以我同爸爸係好忙碌嘅，又要 mark 低嗰啲覆診嗰啲記錄啊，又要睇下要有咩要注意啊。因為帶氧氣，我哋係要護理佢塊面啊，等佢個氧氣嗰條管唔會走位啊。咁返到屋企咧，帶住個氧氣，對於我哋嚟講係好唔方便嘅。我屋企有個 BB 哥哥嚟嘅，係2歲都未到嘅嗰陣時，
有時一覺唔覺意去做家務嘅時候咧，我個仔就去扭嗰個氧氣嗰個度數啊！我嗰陣時又要湊大嘅，又要湊細嘅，冇人喺我身邊，得我同我老公嘅，所以嗰陣時我相對嚟講係好無助㗎。我第一次嚟到嘅時候咧，個姑娘都好熱情，好溫馨啦。嗰時候因為遲咗差唔多成個鐘咧，中心嘅姑娘話：你坐定啲啦，唔緊要，慢慢嚟。等爸爸嚟咗之後，我哋再嚟做訓練啦。扎扎同媽咪啱啱嚟到中心嘅時候咧，我哋仲好記得，其實媽咪好彷徨、好焦急，佢好擔心呢個早產 BB 嘅成長，所以咧都不斷會問我哋問題，擔心住佢嘅發展嘅里程。出院前一日，知道我哋話俾佢聽你要出院啦，佢就有個咁嘅表情俾我哋睇啦。每一次媽咪嚟到都攀山涉水，可能咧流晒汗，同埋捧住 BB 一齊同小朋友嚟到。但係每個星期媽咪都冇放棄過，所以我哋團隊咧都好被媽咪呢一種堅持唔放棄咧去感動到。好記得咧，就係有一次咧喺我哋中心，我哋上緊物理治療堂，佢見到阿仔仔咧第一次喺我哋中心咧學識得翻身啊！媽咪嗰種喜悅咧，到而家我都仲好記得。其實對媽咪嚟講，呢一份嘅喜悅係好難忘。呢一個嘅心情並唔係其他一般嘅 BB 嘅媽咪係可以想像得到。對佢嚟講，原來係好奢侈，係好唔容易嘅。好幸運咧，到29週加2先出世嘅。嚟中心嘅時候先11個月，但係都未識坐嘅。始終佢早產咧，好多方面我都唔係話好熟悉啊，同埋未接觸過啊，所以我嗰陣時就非常之擔心嘅。我記得咧，我第一次咧同佢見面啦，咁佢咧就好怕陌生嘅。咁我明嘅，因為咧早產 BB 咧就出世咧接受好多一連串嘅檢查啊，同埋咧治療，所以咧有人埋佢身咧，佢會好驚。我就行咗出房出邊，佢先至咧可以好少少。就叫媽媽，嗱，媽媽你攞個波啦，媽媽你左手咧又擺喺邊度，右手咧扶去邊度，媽媽聽住我嘅指示咧去幫小朋友咧去做運動。咁咧見到 BB 咧真係冇喊啦，跟住咧佢亦都配合做運動喎。咁媽媽咧亦都開始咧有啲信心點樣同 BB 玩。每一次嘅訓練完咗課堂，我哋都會教家長咧翻去同小朋友去練多啲。我哋好期望住咧仔仔嚟緊，雖然呢3個月嘅訓練只係啱啱開始，好期望住佢會繼續行多啲，同埋進步多啲。